各位好，早晨，各位街坊、鄉里朋友，今日好高興見到大家，我哋好似慶祝兩樣嘢，right？第一係端午節，就大家端午節安康，係咪咁講啊？安康，第二咧有好多父親，邊個係父親？唔該舉手，唔該可唔可以起一起身，從我哋可以認識我哋呢度所有嘅父親、爸爸，多謝晒各位先，就父親節快樂！我都係一個爸爸嚟講，我個女啱啱琴日先至去中學嗰度嗰個舞會嗰度帶個女咯。大家都知道我哋呢排啦喺州府嗰度亦都好忙，喺呢度亦都好忙，一味抵抗呢度嘅遊民所啦。我想同大家講清楚一聲，有好多第二啲嘅議員講出嚟話呢啲嘢係我哋做嘅。事實上啦，我早幾日喺呢度開咗個記者招待會。你聽到呢度嗰啲義工同埋鄰居講到清清楚楚、黑黑白白，嗰啲法律、嗰啲法論，全部都係我嘅寫字樓作出嚟㗎。我同埋我嘅副幕僚長反對呢個遊民所，係真真正正擠落張紙嗰度寫啲法律出嚟，寫啲挑戰出嚟，帶佢哋去法庭嗰度告佢哋。呢啲全部都係我寫字樓整出嚟㗎。我唔係話想大家知道我哋做幾多嘢，我係唔想人哋話俾你聽。呢啲嘢係佢哋做嘅，因為事實上呢個係大話嚟㗎。就嗰啲嘢全部都係我哋整出嚟㗎。連嗰啲報紙都擺咗烏龍，登出嚟話邊個嘅寫字樓做呢樣嘢，邊個嘅寫字樓做呢樣嘢。事實上係乜嘢都係我個寫字樓做㗎。我係唯一你哋嘅識講廣東話嘅街坊，我係唯一個住咗喺呢度50年嘅鄉里，就我好清楚呢度嗰啲嘢㗎。呢度嗰啲學校嗰啲提案啊，呢度嗰啲警察局嗰啲提案啊，遊民所嗰啲提案啊，全部都係我作出嚟㗎。就多謝大家支持先。仲有一樣嘢好，我好多謝大家乜嘢啦？我好多謝大家咁信任我，帶大家嘅意見同埋大家嘅思想上去州府嗰度。我可以保證大家一樣嘢，我係忠忠心心咁樣同大家做工㗎。我個良心好對得你哋住。我做呢樣嘢，我喺呢度，但我都係打樓出身㗎，醫廠又做過，喺其餘嗰啲塑膠工廠乜嘢都做過呢度嗰啲工。我喺呢度翻學嘅，我個仔女，我個兩個女亦都喺呢度翻學嘅。我喺呢度做小生意，做小型屋住客，乜嘢都做過㗎啦。所以我好了解你哋嘅生活㗎。我覺得啦，冇一個第二個議員了解你哋多過我嘅。我可以擔保大家，我做咗參議員啦，事實上乜嘢着想都攞唔到翻嚟㗎，一個仙都冇賺過㗎。我可以保證呢樣嘢，多謝晒大家繼續支持我。同埋啦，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睇到我早2日喺微信同埋喺 Facebook 登出嚟嗰啲嘢。10個月之前，我上到去州府嗰陣時，我話你哋點解要取消晒我哋呢度嗰啲護理公司嘅合約，俾一間大公司喺外州㗎？大家都知道，因為喺 CDPAC 佢取消晒。咁樣啦，我早2日我擠咗個 clip 出嚟，你哋大家見到我親自喺度審我哋紐約州健康會嗰個阿頭 James McDonald。點解我要擠出嚟呢？因為早2日呢個 James McDonald 俾我哋聯邦政府控告佢貪污。呢個調查啦係我要求聯邦政府調查佢㗎，而家就見到結果啦，10個月之後。但係我可以擔保呢樣嘢仲未曾查完㗎，我可以擔保你呢樣嘢今年出年而家呢個時候，我哋呢啲護理公司會攞翻個合約嚟幫助大家，我哋會取消呢個 PPL 㗎啦。OK， 呢啲亦都係我做出嚟㗎，所以你唔好聽人哋講話我唔幫老人家，我好尊重同埋好幫呢度嘅老人家。我自己父親喺呢度住到86歲，佢都唔知道教幾多人打太極咯，好多人都識我阿爸㗎啦，所以我請大家唔好亂聽人哋講嗰啲壞話。我好中意我哋呢度嘅老人家，好尊重呢度嘅老人家嘅。我喺呢度大㗎，所以我好了解我哋嘅生活嘅。多謝晒大家嚇，父親節快樂！同埋有人生日快樂！邊個？喂，仲有邊個生日？壽星公、壽星妹喺邊度？壽星公，no，同你 say hi。OK，hello。仲有邊度啊？仲有呢度。OK。